大家好，又係我開心主廚啊！今日我同大家煮呢個呢，係一個湯水嚟嘅，咁健脾啦、補氣啦，我哋啲靚女們飲就最啱噶啦。仲有呢，我哋飲咗之後嘅皮膚比較滑啦、靚啦、緊緻嘅。咁我哋都夢寐以求自己變成一個美魔女啦。咁好啦，我先介紹下今日嘅材料。咁我哋有黃芪，黃芪有人叫北芪，係啦。咁我哋買嘅時候呢，有啲係切到咁樣切咗片，切咗一條條、一塊塊咁樣薄身嘅。咁有一啲呢就成條打橫切嘅，嚇。咁冇所謂啦，切嘅時候，咁佢呢就會幫我哋補氣啦、補虛啦，食咗個皮膚會緊緻靚啦、滑溜啦，嚇。咁紅棗啦，其實紅棗大家都知㗎啦，第一嘅印象就係補血啦。咁其實佢另外仲有好多功效嘅，咁啊健脾啊咁樣啦。咁我哋女士們食呢就最中意嘅啦，好開心嘅食得紅棗係咪？咁但係你要煮得宜啦，煮得啱啦，咁你先食得靚嘅。咁好啦，跟住枸杞，我哋平時叫嘅叫做杞子。杞子呢買嘅時候呢就要買啲唔好染色嘅，冇染色嘅枸杞。點樣先買到冇染色嘅呢？你睇落曬得乾身，唔會黐粒粒，摸落去唔會黐粒粒，係乾身嘅，同埋個顏色唔好變咗。你見到係鮮紅色，如果變咗呢，佢會變咗魚紅色。咁魚紅色呢就唔係咁靚啦，你唔好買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仲有鵪鶉蛋。鵪鶉蛋呢，啲朋友就覺得哇唔得喎，膽固醇好高喎，唔食得㗎喎。其實誤會咗啦，鵪鶉蛋嘅營養比雞蛋係高3至4倍嘅，特別佢有嗰個腦黃素啦，腦黃素係可以補腦啦，仲有一個叫做卵磷脂啦，大家都知㗎啦，蛋黃入邊嘅卵磷脂啦，咁佢係可以補眼嘅。咁補眼對於我哋而家全部都係手機在手啦，用電腦返工啦，咁係最好嘅補品嚟嘅。咁唔使擔心佢太高嘅膽固醇，一次食2隻都可以嘅，因為佢第一佢個體積細啦，第二同埋佢真係食咗唔會有壞嘅膽固醇，咁可以放心食。咁好啦，我哋黑木耳，黑木耳我哋有啲餸菜已經講過㗎啦。呢個係細細隻嘅木耳嚟嘅，佢嘅背面係灰色，上次講過，唔知有冇朋友記得？背面係灰色，咁而家浸咗出嚟呢，就見唔到灰色㗎啦。就底面都變到係黑色，咁你買乾嘅時候記得佢係灰色嘅背面啦。咁我哋浸咗之後呢，就會剪咗個頂入邊嗰啲木質啊、灰質啊，剪咗佢，咁我哋就可以擺落啲湯或者擺落啲餸度煮噶啦。最後我介紹一個蜜糖，蜜糖。係啦，咁我哋買蜜糖嘅時候呢，最好就去到我哋嘅蜜糖園嗰度買啦，養蜂場嗰度買啦，買得比較新鮮啦，咁你話買唔到，咁你可以去超級市場買啦，咁都可以啦。咁點解要加蜜糖呢？其實呢一個湯水呢都有啲甜味嘅。如果你唔想加，你可以唔加，但係我建議你哋加蜜糖嘅意思呢，就係秋冬嘅時候食蜜糖係最好嘅。秋冬嘅時候食蜜糖
又皮膚靚啦嚇，加上唔使食咁多原糖啦，因為蜜糖係果糖嚟嘅，係啦。咁大家希望買到靚嘅蜜糖啦嚇。咁我哋等陣咧就去煮咗啲蛋嚟埋煲湯嚇。材料講咗啦，咁我哋轉頭去煲。嗱，咁我哋先烚咗啲鵪鶉蛋先，咁我就會沖一沖佢啦，沖一沖，洗一洗，係啦。咁烚鵪鶉蛋嘅時候咧，啲水係浸過咗蛋面就得噶啦。嗱，啲水浸過咗蛋面，咁咁細隻蛋，我哋水滾咗之後2分鐘就夠啦，即係滾2分鐘啦。咁我哋滾咗之後，再焗多佢2分鐘，咁就可以搣殼噶啦。咁我哋而家拎去煲咯喎。嗱，煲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用細細地嘅火去慢慢煲滾啲水，咁就唔好搞到佢會爆蛋啦。咁一定唔會爆嘅。咁啲朋友仔就驚煲蛋嘅時候係爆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由得佢煲咯喎。咁我哋去處理其他材料啦。好，咁我哋洗咗啲黃芪啦。嗱，我哋洗乾淨佢，因為佢曬嘅時候都會有啲灰塵黐到啊，或者切嘅時候會整到啲灰塵啊。咁我哋洗乾淨佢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剪開佢又好，唔剪又好啦。剪開佢2截啦，剪開2截，咁一陣會方便啲，夾翻出嚟嘅。剪開佢，好啦，咁呢個紅棗我先頭開咗邊啦，大家都見到係咪？咁我都係會照沖一沖水，洗一洗佢嘅。咁我哋最好喺開邊之前成個洗啦。咁我係做到嘅。好啦，咁所以係咁以沖一沖水。好，咁我哋呢個木耳呢，黑木耳或者叫雲耳啦，我係已經浸咗噶啦。咁浸咗呢，我哋每次都要剪咗佢嗰個頂。嗱，大家睇到呢度佢黐住啲木啦，黐住樹嘅樹皮啦。咁我哋剪咗佢，剪走咗。咁如果咁大塊，我哋可以剪細啲，剪細啲。咁我哋再睇下，有一啲係唔需要剪頂嘅。有啲已經好乾淨就唔使啦，咁剪細塊啲啦，係咪？咁可以噶啦。我哋個蛋啲水就已經滾咗啦。滾咗嘅時候，我哋收細啲火，
唔使理佢，由得佢繼續煲2分鐘。咁洗埋杞子啦。嗱，大家睇下我買嘅杞子洗出嚟係冇紅色嘅水嘅，係冇紅色水喺度，咁即係冇染色啦。呢個杞子係靚嘅。嗱，因為有啲杞子係被染色嘅，咁你要識買啦，唔好買到啲紅色有染色嘅嚇。好啦，咁你再洗呢，就係佢自己嘅顏色嚟㗎啦。即係你再洗有色出嚟呢，就係佢自己嘅紅色出咗嚟。好啦，咁我哋等個蛋煲好咗，我哋就一齊煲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煲呢個黃芪枸杞湯。咁我哋先落水啦。我哋呢個份量落3碗水，3碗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打火。嗱，將啲材料放落去啦，黃芪，咁跟住係枸杞，其實一齊落晒佢得㗎啦。紅棗，開咗邊嘅紅棗，浸咗水嘅雲耳，咁啲水唔使落去啦。好，咁我哋開始煲咯喎。煲滾先計時嘅，煲滾計時呢，我哋就會係煲佢10分鐘到就得㗎啦。咁我哋等佢滾咗先計啦。嗱，咁我哋個鵪鶉蛋呢就煲好㗎啦，咁呢我哋就夾出嚟，擺喺啲凍水入邊，一陣好搣啲，咁等佢浸下，一陣好搣啲，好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搣咗佢啦。咁搣嘅時候大家都識啦，係咪？剝散佢，剝裂佢，咁就搣啦。咁我哋趁呢個湯煲緊，我哋就搣鵪鶉蛋。咁啊剝爛咗之後，擺返落去凍水度浸一浸啦。浸完之後會容易搣啲。咁我哋都係等緊煲湯，係咪？咁我哋搣咗佢啦，因為佢比較薄嘅個皮，慢慢搣啦。其實好快嘅，一下子搣到㗎啦，係咪？你搣嘅時候唔好心急，因為佢蛋白都比較細，個蛋白比較薄，咁你慢慢搣，咁個蛋就唔會搣爛咗啦。
嗱，我哋睇翻嗰煲湯係滾咗啦，滾緊啦，睇唔睇到？有啲煙出咗嚟，係滾緊啦。嗱，揭開睇下，係咪啊？滾緊啦。咁我哋冚翻蓋之後咧，就收細火，滾佢10分鐘。收細咗火啦，咁啊滾10分鐘。咁我哋繼續搣埋我哋嘅鵪鶉蛋啦，係咪？咁如果你哋想食多啲或者煲多啲，將個份量加大佢，咁就留喺雪櫃嗰度食2、3日係冇問題嘅。嗱，個蛋好靚，好新鮮。咁我哋搣好咗噶啦，嗰啲蛋，咁我哋就等嗰個湯滾夠咗時間，就加埋啲蛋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哋俾啲耐性睇下嗰個湯煲成點樣。好啦，咁我哋差唔多煲咗10分鐘，夠鐘啦。咁我哋睇下咯喎，睇下我哋個湯煲成點樣啦。嗱，睇下。咁我哋放埋啲蛋落去啦，先頭嘅鵪鶉蛋。咁我哋放埋落去，跟住咧就放翻啲蜜糖咯喎。嗱，呢度係2湯匙蜜糖，係啦，2湯匙。咁我哋放埋落去。咁我哋再開翻大少少火，輕輕一滾就得啦。嗱，你一見到個水滾，見到嗰啲湯一滾，我哋就可以收得火。如果滾得太耐咧，係會酸㗎。咁靚嘅蜜糖咧，就唔會酸啦。嗱，咁得咯喎，咁我哋可以收得火噶啦。睇到啦嚇，滾緊啦，咁我哋收火。嗱，咁呢啲湯渣咧係食得噶喎，係咪？嗰個黃芪咧
其實你有牙齒嘅時候，你就嚼下佢啦，或者你中意咬下，你就嚼下佢啦，係咪？咁呢啲湯渣我哋係食得嘅。我哋滗埋出嚟啦。係啦，咁差唔多啦。咁呢個就係黃芪、枸杞、紅棗、木耳、鵪鶉蛋，係煲呢個湯。咁我哋啲靚女們應該好中意嘅，因為個功效就係皮膚緊緻啦。木耳係有鐵質補鈣啦，鵪鶉蛋係健腦補眼啦，紅棗有健脾，杞子有健體，亦都係補眼嘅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多謝你嘅收睇，喜歡我嘅開心主廚，請你訂閱並提出寶貴意見，以作鼓勵同分享。希望你多多支持，我會繼續為你同你嘅屋企人煮出更多食得健康嘅菜式。多謝。